大家好啊，歡迎有花福樂頻道。嗱，今日 J Martin 又俾咗個遊戲 hard drive 我測試下，咁啊同大家開箱測試下。係啦，呢個係 PN2嘅，佢叫 Hyperbase PN2嘅 model。因為而家出得太多啦，咁我都嘗試了解下佢啲 model number，一直同大家解釋下。好啦，咁佢一貫用咗佢個作風就係用呢個懷舊卡式帶嘅外殼啦，hard drive 外殼啦。咁佢都係2.5寸嘅 hard drive 嚟嘅。係啦，咁啊今次呢隻咧就叫 PN2。點解係 PN 呢？因為佢用咗 Play-Nite 嘅一個軟件。咁啊之前其實我介紹過㗎，Play-Nite 其實係一個免費 software 嚟嘅，就好似類似 Battlezera 咁嘅。但係呢個就主要 run 喺 Windows 度嘅，亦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咧，其實可以裝到模擬器嘅，唔單止裝到 PC 嗰啲3A 遊戲啦，好多模擬器都 support 嘅，而佢都幾易用啊，所以我都覺得唔錯嘅。咁啊當然有啲網友都問我，喂 Steam Deck 用唔用到啊？Steam Deck 用到，但係就要裝咗 Windows 嘅。PN 就係 Play-Nite 啦，咁2係乜呢？2就係2個 TB 嘅，咁佢仲有一隻叫500 PN500 同埋 PN5嘅，500就500GB，PN5 呢就等於5T。咁啊當然容量越大就裝得多越多遊戲啦。係啦，我哋插咗個 hard drive 望望裏面有啲咩先。嗱咁插入嚟啊，見到啦，佢有 DirectX Repair 啦，有 Play-Nite 嘅有個 icon 咁嘅嘢㗎啦，跟住仲有 How to Update 啊、Menu 啊、Play-Nite Desktop Full Screen 等等啦。咦，佢仲有個 System Requirements， 望下先，都好嘅，有咁嘅表帶係啦。咁啊大致上俾大家有個 idea。你部電腦係咩級數呢？就可以玩到啲解像度可以去到幾多啦，啲 graphics 可以用 low 啊、high 啊、ultra 等等啦。呢啲大家可以自己慢慢睇嘅。Anyway， 呢啲都係俾大家參考嘅，係啦。OK， 咁都好嘅，有得參考下。係啦，無論你有冇，如果你買翻嚟啦，無論你有冇裝過 DirectX 都好啦，你可以撳呢個 DirectX Repair 咧，去裝一次先嘅。咁佢就check and repair 啦，咁佢會 check 你有冇嘅，冇嘅話佢就會裝噶啦，係啦，咁啊 in case 有冇漏啲嘢你就可以撳一撳啦，我應該有晒啦，所以咁快啦，係啦 ，OK， 即係所以裝過你整一次都冇問題嘅，未裝過更加要整啦，係啦，整完呢個就玩到噶啦，基本上 Play-Nite 裏面咧就係啲遊戲嚟嘅，啲 set up 啊成嘅，咁如果你想開嗰個 Play-Nite 咧就用 desktop 或者 full screen 啊，咁啊係啦，我哋要開 desktop 先。就少啲設定嘅，係啦，入到嚟俾大家望望有啲咩 game 啦，好似係我呢個2T 有70幾隻遊戲㗎，咁啊都有啲大作嘅，譬如 Cyberpunk 啊、God of War 啊等等呢啲 Elden Ring 啊呢啲啦，係啊，大家我俾大家望下啦，因為70零隻，大家可以 pause 下已經睇到係有咩遊戲嘅，3個係啦 ，GTA 啦有幾代 GTA 啦。係啦，係咁多，2、4、6、7個，1行、2行、3行、4行、5行、6行、7行、8行、9行、10行、11行、77、78、90、11、12、82隻 game 有 total， 如果冇計錯啊。OK， 係啦，咁啊基本操作嗰啲呢，其實我之前都有分享過嘅。今集就講啲咩好啦？係啦，我會試兩樣嘢啦。一呢就係 for 如果啲 PC 用家，你話 laptop 又好，desktop 都好啦。咁總之唔係啲掌機嘅，咁可能要插啲手掣嘅。咁我今日會試下插PS4 手掣啦，同埋 Xbox 手掣嘅，做個示範俾大家睇，咁啊知道點樣 pair 你個手掣。係啦，咁啊另外呢就。如果你係掌機嘅朋友呢，無論 Steam Deck 又好，GPT Win4 又好啊，Okisoy 嗰啲等等嗰啲都好啦，咁你可能唔會插住個，即係如果你唔係 desktop mode，你未必會插住個 hard drive 一路玩噶嘛。呢啲大作呢，可以就咁攞隻 game 裝喺個掌機裏面，咁你就帶住出街玩，淨係玩嗰隻 game 咁都 OK 嘅。嗱，咁我會做呢個示範嘅，係啦，咁我哋而家不如 pair 下啲手掣先啦。係啦，咁啊仲需要下載一個叫 DS for Windows 嘅。
係啦，咁啊 GitHub 呢個啦，咁我 link 會擺下面 description 嘅，大家下載咗呢個先，7set 或者 zip 都得嘅。OK。好啦，跟住我哋解下先啦。好，咁啊安裝啦，佢有個 DS4 Windows.exe file 嘅，咁啊撳一撳，嗱佢話未有呢個 .NET，OK，Yes 啦，咁我哋去裝埋嗰個 .NET 先。OK， 自動下載㗎啦。係啦，下載完就 open file 得啦，咁啊裝埋佢先。OK， 搞掂就可以裝翻呢個啦出嚟。嗱，佢有得揀兩個嘅，一係就 portable 版嘅，一係就 app data 就裝咗落去個 window 裡面嘅。咁我揀兩個都得嘅，係啊，我揀 app data 啦。係啦，咁啊按照佢裝晒佢呢啲嘢 OK 㗎啦。咁啊 step one 撳咗呢個先啦。Agree 啦 ，next 啦 ，install。OK， 搞掂，裝埋個呢啲 optional 嘅，裝唔裝都得嘅。咁我就唔裝啦 ，finish 咗佢啦。OK， 咁而家呢，我哋就 connect 我哋個 Bluetooth 啦 ，Window 啦，跟住 Window Startup 啦，跟住 Bluetooth Device 啦，係啦 ，OK 呢個 Bluetooth， 跟住呢，就喺你個 PS4 度。撳實個 PS 掣同埋 Share 就一齊撳，係啦。咁你個 PS4 咧就會斬下嘅，係啦。顯示 Wireless Controller 就撳 Connect 咗啦。OK， 搞掂，交叉翻先 Connect。嗱 Connect 咗咧，你個 PS4 個燈咧就會長着噶啦，咁就 OK 噶啦。係啦，咁啊撳下邊右下角咧 refresh 翻咧，應該就顯示咗你啱啱 detect 呢個手掣啦。OK。我 link profile ID 都剔埋佢。OK， 咁而家咧就 connect 咗你手掣成功噶啦。咁係啦，跟住我哋而家可以入翻去個 Play Night 嘅 Full Screen Mode 啦。係啦，嗱而家手掣可以 work 噶啦。係啦，如果大家覺得個遊戲畫面呢啲圖太大咧，就可以喺右上角嗰個 controller 度撳一撳，跟住去 settings， 係啦 layout。呢度咧可以加多幾個 row 啊，係啦，咁可以咁樣睇圖又得，係啦，而家搞掂，我揾隻 game 試試先。好啦，冇問題。而家試埋個 Xbox 手掣啊。係啦，咁啊 Xbox 手掣仲簡單，就咁 connect 個 Bluetooth 就得㗎啦。Xbox 手掣就咁 Xbox 同埋上邊呢個 Synchronize 掣啊。OK，connect 咗之後咧，你個 Xbox 個手掣咧就會燈就長着㗎啦。係啦，入到嚟已經用到啦，非常好。係啦，嗰個 control 冇問題嘅，我而家用緊 Xbox 嗰個。好啊，嗱 set 掣就係咁啦。咁嗱 Sony PlayStation 嘅手掣咧，就用嗰個 DS for Window 呢個就已經解決到啲問題㗎啦。咁 Xbox 嘅話就比較方便嘅，我呢個 Xbox Series 手掣咧就直接插，就咁升咗個 Bluetooth 就得㗎啦。跟住咧，如果大家咧用開 Windows 相機咁啊，攞出街玩又唔想成個 hard drive 咁帶出去嘅話咧，咁可以就咁過啲遊戲都得㗎。咁啊，或者大家如果嫌個 hard drive 細個頭，自己有個再大啲 hard drive 嘅，
你可以就咁移啲 game 成個 hard drive copy 過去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啲 game 喺邊呢？其實喺個 Play Night 裏面，跟住呢有個叫 Game Folder 嘅 Games 嘅 folder 嘅，係啦。咁遊戲基本上就喺度㗎啦。呢啲你如果單一遊戲就咁想擺落個相機度呢，譬如我而家嗰部Aoki Shoei 啦，當我想過一隻 game 過嚟呢，直接拉呢啲就玩到㗎啦。其實我試 Overcook 啦，Overcook 係細啲嘅，是但啦。咁譬如 Overcook 啦，我過來啦。嗱，呢啲 Windows base 嘅 hard drive 咧，好就好在就係可以所有嘢都直接過嘅。咁譬如 Bethesda 嗰啲咧，你始終過咗之後咧，仲有啲嘢要執嘅，因為佢始終佢唔係喺 Windows 系統嘅執行底下度行噶嘛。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拆開咗個 hard drive 度，就咁獨立喺部相機度玩呢個遊戲啦。係咯，非常方便嘅。係啦，咁啊基本開箱測試今日到呢度啦。嗱，佢仲有一點嘅，我覺得幾好嘅，就係如果你買咗呢個 hard drive 咧，佢有個 server 咧。就如果你有想 update game 或換 game 啊等等咧，佢耐唔耐會 update 下咧，就你可以自己下載翻嚟嘅喺佢個 server 度。如果再想喺 Play Night 度裝下啲模擬器啊等等咧，可以睇翻我之前有條片嘅，有分享過嘅，link 我會擺下面 description 嘅。係啦，大家如果有興趣想購買嘅話，我覺得如果你係真係完全乜都唔想搞嘅話咧，呢個 hard drive 都幾方便咯，係啊，係啦，但係可能需要到你個電腦效能就比較要好少少啦。有興趣嘅朋友咧，簡介裏面有購買連結嘅。咁啊，如果用我條 link 去購買咧，有少少 commission 去支持我呢個頻道嘅。如果呢個 hard drive 嘅遊戲唔啱你心水嘅話，可以睇下其他嘅，因為 J Martin 真係出咗好多呢啲遊戲 hard drive 啊。咁我亦都有其他介紹過嘅 ，through 我條 link 去 AliExpress 咧，睇佢其他產品咧，我一樣有 commission 嘅。係咯，唔一定要話淨係買呢隻嘅，咁有其他嘅，咁我亦都有其他影片去介紹過其他噶啦。咁就 link 我都會擺埋喺下面 description 噶。有興趣嘅朋友大家可以慢慢睇下。係啦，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中意條片請大家唔俾個 like，未撳訂閱嘅撳埋訂閱，再撳埋個鐘仔。咁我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如果想請試用杯咖啡嘅話咧，歡迎透過支付寶或者 PayPal 或者直接 join 我 Patreon 會員頻道都得嘅。詳細資料下面 description 裏面有啦。好多謝大家收睇啊，下次再見，拜拜。